大家好，鹼性離子水咧，其中一個最大嘅好處咧，係可以幫我哋身體咧達到一個抗氧化嘅效果。咁首先咧，我哋要知道乜嘢係氧化。氧化咧就好似切開咗個蘋果，暴露喺空氣裏邊一段長嘅時間，佢會生鏽。好似一啲鐵釘，佢浸喺水裏邊一段長嘅時間咧，佢都會生鏽。其實我哋人都會生鏽。人喺呼吸嘅同時，喺我哋新陳代謝嘅同時，係啦，我哋身體就會產生大量嘅自由基。咁呢啲自由基咧就會侵害我哋嘅身體咧，令到我哋身體出現一啲病變嘅情況啦、老化、氧化嘅情況啦。咁我哋飲翻一啲鹼性嘅離子水咧，咁佢就有效可以抑制或者減少我哋身體嘅自由基。咁我而家做一個簡單嘅測試，睇下我哋平時飲嘅水能唔能夠達到一個抗氧化嘅效果，同我哋一個鹼性嘅離子水有咩分別？咁呢個係一個普通嘅蒸餾水，呢個係我哋屋企日常飲到嘅自來水，我哋會煲滾佢啦。而最後呢一個就係一個鹼性嘅離子水。OK， 嗱，咁我哋做呢個測試咧，首先我哋呢度咧有一支碘酒，因為碘酒咧係一個超強嘅氧化物。咁當我哋遇到壓力嘅時候，我哋身體就會出現氧化啦，係啦。咁例如我哋俾老細鬧啦，或者返到屋企嘅時候同老婆嗌交啦，呢啲嘅情況都會令到我哋身體咧出現自由基。又或者見啲朋友嘅時候食煙啦、飲酒啦，係啦。咁我哋就睇下呢個測試，我哋平時飲嘅水能唔能夠咧達到一個抗氧化嘅作用？呢個係普通飲嘅蒸餾水，而呢一個就係我哋平時喺屋企飲到嘅自來水，而最後呢一個就係一個鹼性嘅離子水。OK。咁我哋可以大家一齊睇下，我哋平時飲嘅水，例如蒸餾水、屋企嘅自來水，其實都唔能夠達到一個抗氧化嘅作用嘅。而最後，我哋一個鹼性嘅離子水，就係可以達到我哋身體平衡返我哋身體嘅酸鹼度，令到我哋身體可以達到一個抗氧化嘅效果，係啦。咁以後我哋就識揀啦，究竟乜嘢水係可以令到我哋身體最好嘅？